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。抱着你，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，還是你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走總要飛，道別不可再等你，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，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萬年咩事啊？我諗你都應該要知，公司投資失誤，周轉不靈，有欠6幾筆債俾人追，銀行唔支持，股東又俾壓力，你話萬生點樣撐落去？如果萬年冧咗，阿昌實支持唔到㗎，唔可以㗎，阿仔咁點算啊？唔使擔心㗎，媽咪，無論點都好有我喺度啊嘛，係咪？至緊要聽到你呢句説話。爹哋，阿昌，我去邊？你喺醫院啊？點解個左邊做唔到嘅？唔使擔心㗎，醫生話咧，你做翻物理治療就好翻㗎啦。我變廢人，我變廢人，萬年冇得救。萬年冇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你身體冇事啊。係咯，公司嘢你唔好掛心啦，我會幫你處理㗎啦。點解你要救我？救翻我都冇用咁多萬年。點解你要咁樣諗啫？冇嘢解決唔嚟㗎。乖仔，你仲後生，大把時間，做我哋自己，唔好理我。黃大，聰少，咦？唔使練過咩？嚇？喂，你爹哋冇事噶咯喎，唔使咁擔心啊！幫我個忙得唔得啊？誒，咪啦，今日 Sita 生日，你一手一腳好啲，費事話我做電燈膽啦。我諗你都聽過萬年出咗事嘅消息咯。屋企因為錢喺嗰度周轉唔嚟，所以我哋而家爭好多錢。我聽我阿爸講過呢個傳聞，唔係傳聞係真嘅。我爹哋入咗醫院，而家剩翻單求一個睇住公司咁，我覺得我係時候要翻去㗎啦。我明，不過我信你得嘅喎，放心。嗯，多謝晒。做啲咩幫到你手啊？幫我做場戲啊！啊？嗱，你睇到啦，Sita 心甘情願親手寫封情信俾我嘅。一封情信啫嘛，我未認輸㗎。嗱，總之一陣咧，我要親眼見到佢嘴你咁先算嘅。不過話時話啊，即係識咁多女朋友咧，
呢個算最棘手。啊晒命添喎，而家識得，好嘢！拎封情書嚟睇下，有幾肉麻先啦。即係咧，裏邊骨秘。喂，大家唔好再坐喺度啦。究竟邊個想安慰斯塔？我諗揾個女仔上去好啲啊！嗯，所以你想啊？但係今次我真係唔知點樣安慰佢喎。Isaac 啊，你上去最啱噶啦。平時你成日同佢鬥氣，佢有啲咩唔開心都係向住你發泄嘅。你上去俾佢發泄下啦。哇！你咁都得啊？斯塔喺上面好耐噶啦。Isaac 啊，去啦，上去啦，冇咁屙過啊！斯塔，咩事啊？我問你咩事啊？做乜執嘢啊？我諗住搬返去住。唔使咁喎。我已經決定咗，走啦。幫我攞嘢。Isaac， 你同我知你講緊啲咩啊？冇啊。做咩啊，斯塔？你要搬走啊？而家搞成咁，我都係返屋企好啲。如果你想翻屋企都好嘅，咁起碼你媽咪可以睇住你嘛。多謝你哋咁關心我啊！我識諗噶啦，呢啲咁嘅人唔值得我唔開心噶嘛。你哋放心啦。咁你翻到屋企休息下，唔好亂諗咯喎。嗯。Isaac，你車斯達翻屋企啦。好啊。唔該。拜拜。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你成日咁就住晒，我唔慣添。冇乜幾好㗎。唔好意思。唔使。都話冇事咯。唔使就住喎，我預咗做你嘅出氣袋喎。多謝。其實都好嘅，段感情唔係好深啫，嚇。我早啲知仲好啊。希望你會盡快冇事啦。一定會嘅。Sorry。算啦，一陣間先執啦，都差唔多到啦。好啊。試下。唔該。誒，睇熱啦。啲茶好靚啊，水溫又啱啱好。你唔記得啦咩嚇？我日本學過茶道噶嘛。記得你話將來要做一個好老婆啊嘛。唉，學嚟做咩啊？阿欣阿爹哋一直都冇翻到嚟。哎呀，做咩提起佢啫？無端端入嚟。其實我一直都覺得你可以係一個好老婆嚟嘅。我？只不過係咁多年嚟冇一個男人真正了解你，佢哋唔好彩咯。你做乜嘢啊嚇？喂，你咁講啊，我唔會有獎品俾你嘅喎。天啊，其實兩個人可唔可以喺埋一齊 ，timing 真係好重要。呢啲嘢我諗我哋唔使多講嘅，係睇下是第一個主動啲嘅啫。我唔知而家係咪一個適當嘅時候，但係我覺得係啦。以後嘅日子俾我照顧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恨咗呢日好耐㗎啦。唉，但係好奇怪喎。突然間又好似唔覺得係咩回事。你唔使即刻答覆我㗎。我都唔可以答覆你。我開心你咁做，但我更加珍惜我哋咁好嘅關係。但係你冇諗過，我哋以後嘅日子只會更加好嘅啫。咁多年嚟，得我同阿欣兩個，我先恨有一個男人可以喺身邊照顧我，
大家恩有多勞啦，我放心好多啦。同埋而家幾好啊，我唔想有啲咩改變。我明白嘅。你明白最好啦。你電話響？呢度。喂，思達翻到嚟未啊？阿欣唔係你嗰邊嘅咩？冇咩事啊嘛？思達同 Donald 啱啱分到手啊！分手？唔該晒，我自己翻上去得啦。夏思達，對唔住啊！做咩無啦啦又講對唔住啊？總之對唔住啦。傻啦，都唔關你事。如果你有錯，咁我咪一樣有錯啦。我哋都識錯咗朋友，係咁。拜拜。入嚟啊！嗯 ，Uncle，媽咪啊，我搬翻嚟住。好啊，我攞啲嘢瞓低啲嘢先啦。唔係啊。咁你唔使送我啦，我自己攞車得啦。你翻上去啦，嚇。誒，多謝你啊！頭先好在你喺度咋。我當 Sita 係女咁嘅，佢唔開心，其實我都好心痛。咁你不如做欣嘅爹哋啊，好嘛？你一定好奇怪我咁講。頭先我先暗示大家仲係好朋友嘅關係，忽然間係咁講。但係當我見到欣俾人蝦嘅時候，原來我同你都係一樣，會好嬲、好心痛、好想安慰佢。我先係發覺，原來我同欣都好需要你喺身邊。你可能會話我好自私啊，但係頭先你俾我感覺咧，我哋真係好似一家人咁樣。其實我頭先都有咁嘅感覺嘅。你肯俾我成為你哋屋企一份子，我好開心。應該係我哋屋企先啱。你哋出嚟嘅，真係要走？你俾 MD。屋企大把呢啲好 cheap 嘅咋，你中意你攞啦嚇。我要我會自己買，唔係好想大晒。以前你成日話一世夠運，我初頭都唔覺，直到後來我識到 Isaac、Sita 同你兩個之後，我先發覺原來我真係咁好彩，可以同一時教4個好朋友。啲人好老土咁話咩？人生得一知己，死而無憾。我仲以為我可以死4次，點知原來
既然件事都搞成咁啦，你唔好諗咁多嘢啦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快啲搞你爹哋間公司，其他嘢我諗佢哋遲啲會明。我上去先。點啊？執完嘢？參考書咧，我有用着佢，俾你。多謝。以前見你咧就睇過我完啦，今日特別。你仲未中影，咪有冇機會啊？一係翻屋企攞呢套着咯。你搞我哋，係咪？飛啦，翻嚟揾你啊！第三朝啦。好啊，飛印度，你咁中意食咖喱？咪咖喱係好，但係魚生都好喎。啊，點解我唔可以好似你咁啊，成日去日本嘅啦？切，我都唔係去日本好多次啫嘛。我都係去2次啫嘛，對上嗰次都係同你去嘅，第1次飛嗰次啊。咪係咯，有幾多次啫？啊，我記得第1次係 Donald 特登買機票陪你去噶嘛。Sorry 啊。唔使，冇事喎。哇，好邪啊！冇裝香啊！唔該晒。Donald，其實我唔阻你啦，我走先。見到 Donald 仲 keep 住大家張相，我係覺得佢唔係一個咁絕情嘅人嚟咯。你唔俾佢唔覺意咁，唔知攝咗喺邊咁，跟住跌咗出嚟啫嘛。咁都好高難度啫，係咪？阿表妹你唔係有病啊嘛？你幫住佢，你中咗佢啲迷藥啊？黐線 ，Ruby 姐你覺得點啦？我覺得就唔需要花時間去研究一個咁樣嘅人咯。誒，我去換衫啊！你去邊啊？要再俾我食飯啊嘛。係咩？啊，最衰我約咗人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可以同你同阿 Belle 一齊食飯。你又出去？我上 Sam 屋企食飯。你同佢冇嘢啦咩？係 Auntie 約我㗎。我都話我同阿 Sam 仍然係好朋友咯。OK。蘇怡嚟咗啦！係啊 ，Sam 啊，蘇怡嚟咗啦！喂，去得未啊？得啦，真係得。阿邊一路你哋要去街啊？係，sorry。係啊，突然間諗起啦，今日有得去飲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你啱啱上到嚟，咁我都冇嚟坐，我哋又唔得閒招呼你，咁你隨便咯喎。自己隨便啊嚇。係 Sam，喂 Sam 啊，我哋要行㗎啦。嚟，你啊招呼阿蘇怡啦嚇。OK，拜拜，到你上嚟玩啦，拜拜。食緊嘢未啊？煮嘢俾你食啊！你成日都着住呢啲短袖衫，好容易冷親噶嘛。我想攞件衫俾你。啊，唔使啦，我自己上去得啦，你煮嘢食。做乜嘢啊？揾唔到外套啊？唔係，
唔凍啊！飲杯果汁啦，身體多啲維他命咧就有抵抗力，冇咁容易有病。呢個果汁好好飲㗎，我特登買多咗幾支，陣間你帶翻去飲好嘛？嗯。阿媽話㗎，身體強壯，豐富維他命，病魔遠離你。坐一陣啦，好快得食㗎啦。點啊？我見到你樓上有好多我病嘅資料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有個朋友係做醫生嘅，咁佢就俾咗好多嘅醫學常識嘅資料我睇咯。咁我覺得學多啲嘢冇壞啫，係嘛？點啊？嗰啲果汁 O 唔 OK 啊 ？OK 啊，好飲啊！我想煲個羅宋湯喎，因為好多維他命 C 咯，跟住煎個蛋、炒條菜，清清地。我啱啱諗起咧，我哥可能一個人好慘喺屋企食緊即食麵啊，不如嗌埋佢過嚟啦。好啊，多個人熱鬧啲，我又可以煮多啲餸啊！點解你會喺度㗎？你今日唔係要飛嘅咩？即係你今日復診啊嘛，我嚟陪你啦，所以我調咗 roster。其實我入去都係一個人㗎啦。咁我喺度等你啦。點解徐醫生我咪好翻好多咧？蘇怡，你最大好處咧就係非常樂觀，今次難關你一定可以渡過嘅。咁即係仲差咗啦。而家冇其他辦法，即刻辦你入院手續啦。我冇嘢喎，我覺得好好，我而家好精神喎。蘇怡，心肌炎惡化，後果可大可小。嗱，為你安全起見，即刻入院，等候適當嘅心臟，同埋即刻進行心臟移植手術。咁你嘅病先係100%痊愈噶嘛？我細個你已經話我會死㗎啦，咁而家我咪仍然坐你對面同你傾緊偈係咪？蘇怡，話過你會聽話㗎。今次情況同以前真係唔同啊！我知啊，秦醫生，但係我仲有好多嘢想做啊，我冇時間㗎啦。我唔會留喺呢一度嘅，秦醫生，對唔住啊。OK， 不過你要記住，如果受到細菌感染，後果係非常之嚴重。放心啦。頭先醫生點講？徐醫生話我個病開始惡化，佢話我有可能要做心臟移植手術喎。咁點解你唔需要留喺度？要㗎，不過我唔制啫嘛。點可以咁㗎？你唔好咁緊張住先，你聽我講啦。就算我喺呢度等，我都要等到一個合適我嘅心臟，我先可以做呢個手術㗎嘛。與其我喺呢度嘥時間，你不如俾我出去做一啲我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我想做嘅嘢。如果唔係，我死都唔眼閉。你唔留喺呢度，出去出邊好容易再受感染。我會小心㗎啦。連秦醫生都冇你咁古板啊，佢都支持我。你咪唔支持我先？如果唔係我死咗就化成厲鬼，你驚唔驚？驚，我真係好驚，我驚冇咗你㗎。咁啊，蘇怡，我對你係點你嘅？知啊，我知你對我係點㗎，我一啲質疑都冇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但係而家嘅我唔想啊，我哋繼續做返好朋友，咁樣。就算有一日我真係要走，大家都冇咁傷心啊嘛。唔該唔該。係咩事啊？你做咩掉咗佢啊？死啦嘛！佢未死㗎。
你要啊？咁俾你咯。多謝。我會好似呢盆花咁，好努力咁生存落去，我唔會放棄㗎。唔係你一個人喺度努力嘅，我永遠要陪住你喺你身邊度，對你打氣。點啊？飛翻一排，適唔適應啊？冇問題 ，OK。我都話你好快可以 pick up 翻㗎啦。有個好消息，公司諗住下個月恢復翻你 captain 嘅職位，恭喜晒 ！Thank you。不過仲有一件事，公司嘅月刊咧就想同 Vincent 出一個特輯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手？都冇問題。其實 Vincent 一向表現得好好，我覺得呢個行動好有意義啦，因為一嚟可以對佢作為一個紀念，二嚟就等其他同事可以有一個學習嘅榜樣。不過都要睇下 Bell 嘅意願嘅，你可唔可以同佢講下？好，我同佢講，但我覺得冇問題，應該件事嚟講對佢都有意義嘅。咁麻煩你。喂，唔得。一落機就收到你個 call，唔係有啲咩緊要説問？係，冇緊張，坐低先。喂 ，Henry 話啦，佢想喺月刊度幫 Vincent 做一個紀念特輯，睇你意思點？好啊，幾有意義啊！你覺得有意義就好啦。有冇啲咩可以幫到手啊？咁梗係要啲 Vincent 嘅資料啦，例如相啊。好啊，所有嘅嘢都喺我屋企嘅。喂，點啊？揾唔揾到？明明擺咗喺個櫃度，但我揾唔到。會唔會係呢盒啊？喂，望下。睇下。冇嘢。不如咁啊，搬翻去我嗰度住啊，等你唔使咁悶。你驚我亂咁諗嘢？喺邊度都一樣咁噶啦。咁唔係啊，我屋企有一個叫莫善波啊嘛，佢實會嘈到你咧，咩都諗唔到。咁啊係。Bell， 係我啊！我知你出咗街啊，我打你手提係打唔通，但我真係好心急想同你講，你要記住呢個日子啊！2002年11月2號，我而家住喺羅馬，呢度啲天氣好靚，但係我心情仲靚，因為我已經諗通咗，真正有緣分嘅唔係你同阿 Sam， 係我同你啊，係我同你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話過3次都可以執翻嚟手鏈俾你，就係有緣分。但係我話3次都執到，但係3次都 keep 唔到，呢啲其實係有緣無分啊！只有我執翻俾你，你先可以 keep 到而家。所以真正嘅緣分係我同你啊！我同你嘅緣分。我知。你等我翻嚟啊！我仲有好多嘢想同你講。我最重要想同你講嘅，當我要決定離開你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原來自己係幾咁掛住你，你對我係好重要嘅。俾個機會我，俾個機會大家重新開始過，好唔好啊？好傻嗬，有場戲。等我翻嚟再傾啦。記住啊，記住今日呢個日子啊，佢係引證我哋嘅緣分嘅日子嚟㗎。真係唔講啦，講埋最後呢句 I love you。係。你話你會翻嚟
但係見到你應承過我好多嘢同你講啊，但係我永遠都唔可以話俾你知，我永遠都唔可以講俾你知。Bell， 唔好喊啦，Bell。我哋已經係兩個世界嘅人，而且有啲嘢發生咗係唔可以改變嘅。唔係兩個世界，你已經翻咗嚟啦，唔係兩個世界。係因為你放唔低我先翻嚟睇你㗎。我好開心，你同我一樣已經諗通咗。我哋曾經有過一段好真摯嘅感情，雖然係短啲，但係在於我嚟講，我好滿足，我唔會再有遺憾。老公，我唔滿足，我好遺憾。點解我哋唔可以白頭到老？點解唔可以天長地久？如果你堅持要咁諗，你會好唔開心㗎。我見唔到你已經好唔開心。我知你好痛苦，好唔想放手，所以我先至會翻嚟陪你度過呢段最艱難嘅日子。你真係陪我？你真係陪我嚇？如果你肯放開你自己，你會發覺呢個世界原來仲係好美好㗎。我唔理，我唔理，你要陪住我，你要陪住我，你唔可以離開我，你要陪住我，你要陪住我，你要陪住我，真嘅。點啊？邊個仲有問題？我家姐上次嚟參觀話會有姐姐嚟派朱古力食嘅喎。朱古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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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朱古力。今日冇朱古力，不如我講翻一個關於朱古力嘅故仔，你哋聽好冇？咁都好啦。喺好耐以前，有一個人叫太郎。太郎有一日行過條橋嗰度，望上天空，突然間見到隻鶴，太郎見到隻鶴跌咗落嚟喎，點解？因為隻鶴受咗傷，咁佢就好心走埋去抱起隻鶴，拎咗翻屋企嗰度幫佢療傷。點知醫翻好嗰日，隻白鶴粒聲唔出就飛走咗啦。太郎覺得算啦，佢係好翻自己飛走，點無奈一陣間個隻鶴又飛翻嚟，個口仲擔住粒豆添。知唔知嗰粒豆嚟做咩啊？太郎都好似你哋咁諗下，跟住諗下，佢又行翻去嗰日遇到白鵝條橋嗰度。點知呢次俾佢遇到一位好靚嘅姑娘叫英子。英子話俾佢聽，原來嗰粒豆可以做朱古力，仲可以拎去賣添。然後佢哋兩個就一齊喺度整朱古力，啲朱古力整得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咁當太郎以為可以同英子一齊好幸福咁生活嘅時間，點知英子又走埋。咁知唔知太郎之後點做咧？太郎冇因為英子走咗而自暴自棄，佢覺得英子係隻白鶴嘅化身，嚟到教佢賣朱古力，等自己可以擁有好幸福、好滿足嘅生活，所以佢就不斷研究朱古力嘅味道，最後佢整咗一個好好食嘅朱古力出嚟，就叫做英之戀人朱古力啦。呢個故仔有冇聽啊？都好聽。但哥哥覺得呢個故仔係我聽過中最好聽、最動人嗰個故仔。朱古力姐姐啊！朱古力姐姐啊！姐姐而家冇朱古力喎，不如一陣買俾你哋啊！好。
咁頭先講個古仔，真係我聽過最動人、最感動嘅一個古仔。同埋我仲好記得古仔背後嘅意義，珍惜眼前人，大家先明白。係咩？我都係買朱古力俾你哋啦，你等我翻嚟喎。好。我行下一陣。喂，阿 Bell 啊，蘇怡啊。哦，蘇怡，咩事啊？唔好，我聽日諗住探生意，你得唔得閒啊？我唔得閒喎。咁啊，唔緊要啊，或者我就你幾時得閒啊？其實我呢輪都比較忙，不如我得閒約你啊，我唔同你講住啦。喂？生兒你越嚟越重啦，梗係啦，佢食嘢㗎嘛。你啊越嚟越瘦啊，食翻多啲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唉，我食都唔肥啫嘛。唉，阿 Bell 又係咁講，你兩個好啦。哎呀，我今日唔記得拎啲育嬰書出嚟俾你幫我俾阿 Bell 添。阿 Bell 有育嬰書？係啊，佢前幾日打電話俾我，我話借俾佢㗎。不過算啦，我哋又再拎個俾佢啦。不過 Bell 咧呢排好似好忙咁嘅，佢咪忙住陪老公啫。就你啊，生兒啊，都唔認得呢個生契媽啦。蘇怡，今日唔使帶小朋友啊？原來氹細路仔真係好攰。都唔係啊，尋日我先探完生兒嚟，眼仔碌碌，成日笑咁。幾得意啊！冇嘢嘛？尋日我探 BB 嗰陣，阿蘭同我講話諗住俾啲育嬰指南阿 Bell 啊。原來阿 Bell 一直都冇同阿蘭提起過 Vincent 嘅嘢，真係好擔心佢啊！講真，有啲嘢對佢嚟講係好難面對，唔係咁容易放得低。所以我哋咪要多啲睇住佢咯。今晚約佢食飯啦。好，我打俾佢。喂。喂 ，Bell 啊 ，Sam 啊，我同蘇怡想約你食飯，睇下你今晚有冇時間。啊，我有嘢做啊，唔嚟啦。飲嘢啦，咁不如。我真係唔得閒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咁。點啊？佢好似唔係好想出嚟。咁樣唔係辦法㗎喎，不如我哋今晚上屋企探佢啊！好啊。Bell， 咦？咩你哋啊？阿 Sam 話你唔得閒食飯啊嘛，咁我哋又得閒喎，咪即管上嚟睇下你喺咩度咯。你唔係話你唔得閒嘅咩？我朋友臨時甩底啊嘛，斟杯茶俾你哋。我幫你㗎。今晚晏啲瞓。咁
啲紙條我攞嚟提自己嘅啫，你知我幾大頭蝦嘅啦。等嚟，細欣飲杯茶先。飲緊啊！啲意粉我煮唔夠，如果唔係可以請你食。冇，你食先啦，凍啦，嚟快！係啦，不如你同阿 Zoe 出去食啦。阿 Sam 啊，你之前咪話邊城嗰個特輯仲爭啲相嘅，你快啲問阿 Bell 我啦，如果唔係唔記得㗎啦。嚟借本相簿，我想揀多啲相。啊，好。除咗呢啲男人雜誌，雪櫃上面咧仲有啲便條喎。佢話佢用嚟提自己嘅喎，我唔覺得咯，好似有啲怪怪地咁。其實我覺得佢都有啲唔妥，因為識咗好耐未見過。Sam 啊，喂，不如你成碗拎翻屋企，咪可以慢慢揀咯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係啊 ，Bell 啊，我之前去過探生兒啊，佢而家好得意啊，成日咿啱我學講嘢啊。係啊，下次我再同你一齊去探佢啊。好啊。Bell，你咪想搬翻 Viu 嗰住，而家仲唔搬嘅？你咪幫手。我考慮過啦，我而家幾好，我諗唔需要。冇啦 ，Bell，你呢度咁大咁靜，搬翻去多啲人熱鬧啲㗎。我決定咗啦，唔想搞咁多嘢。我約咗個朋友㗎，佢話佢遲啲得閒，咁你哋唔介意啊？咁我哋唔阻你啦。食飯啦，肚餓未啊？唔好意思。嚟睇真。得啊。有咩唔妥啊？要打俾我哋是但一個，邊個都得。我會㗎啦，知啦。拜拜，have a good time。拜。你覺得點啊？好似有啲唔妥嘅，係。但我硬係唔知咩問題。阿 Bell 不嬲都好少睇嗰啲男人雜誌嘅，仲有啊，雪櫃上面嗰啲 memo 俾邊個睇啊？老公，我唔想返工啊！當大家搭飛機見到位機師由駕駛艙去洗手間，係咪好擔心裏邊冇人揸飛機呢？其實唔需要咁擔心㗎，因為而家嘅客機係由2位機師負責駕駛嘅，咁樣就可以分擔大家嘅工作量，同埋可以互相核對同埋監察啊嘛。另外，其中一位機師發生錯誤嘅指令，另一位機師都可以作出即時嘅修正啊。另外，遇到天氣惡劣或者飛機發生故障嘅時候，咁2位機師就可以發揮合作嘅精神，確保航機嘅安全啦。